上等 Toro 嘅海膽蓋飯真係好似發光一樣，真係好日本嘅感覺，睇落超新鮮。入到去就見到好多好傳統嘅榻榻米店，再配合埋呢啲矮台，坐低之後真係好似去咗日本。淡淡嘅 Toro 同埋黑魚子真係超好食，嗰個 toast 咧烤到好似嗰個餅乾一樣咁脆，仲帶有一啲甜味。睇下我老公嘅表情就知道究竟好唔好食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 Claudia， 歡迎又嚟到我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我哋準備出發去 Marina del Rey 嗰度食一間好出名嘅壽司店。呢度唔單止有新鮮嘅刺身啦，同埋壽司食，仲有榻榻米座位，帶你哋係感受正宗日本嘅風味。入到榻榻米嗰個區域咧，就需要除鞋，建議大家都着一啲方便啲除嘅鞋。佢哋都會提供一次性用完即棄嘅物。入到去就見到好多好傳統嘅榻榻米店，再配合埋呢啲矮台，坐低之後真係好似去咗日本，真係好適合去唔到日本又想扮喺日本嘅我。我哋嘅位置就面對住呢個壽司吧台。喺美國見到啲壽司吧台嘅日本餐廳真係唔多，坐喺吧台嘅位置就可以近距離咁樣欣賞壽司嘅製作。我哋先睇下個 menu， 睇落去都幾好食咁，有太多嘅款式真係好難揀啊！呢個33蚊有10件壽司，睇落都唔錯。聽聞呢度啲海膽好新鮮，一定要點。呢度嘅奧馬卡西每樣嘢都唔同嘅，所以佢哋嘅價錢都唔一樣。我哋就點咗一個奧馬卡西100蚊。上等 Toro 嘅海膽蓋飯真係好似發光一樣，真係好日本嘅感覺，睇落超新鮮。而且佢飯裏面係有勁多嘅黑魚子，個海膽都幾大件下，所以40蚊嚟講係算唔錯。份量真係一啲都唔細。個飯隔離係有啲紫菜，紫菜就攞嚟包飯嚟食嘅。淡淡嘅 Toro 同埋黑魚子真係超好食，而且 Toro 入口即溶，油脂好豐富，鮮味又十足，加上海膽嘅濃郁海水味，同埋佢 creamy 嘅口感，簡直就絕配。咁個米飯就軟硬適中，嗰啲飯吸收咗個魚油同埋海膽嘅精華，每一啖都係享受，食到停唔到口啊！不過啲魚油都幾多下，食多咗會好漏，所以都係 share 會比較好。呢個海膽滑蛋 toast 真係超級好食，嗰個 toast 咧烤到好似嗰個餅乾一樣咁脆，仲帶有一啲甜味，帶有啲蜜糖嘅味道，咬落去卜卜脆咁，真係好過癮。係咯，幾好食。海膽嘅鮮甜同埋一個滑蛋嘅細嫩，再加上佢 toast 嘅蜜糖香味，層次感真係豐富到爆，完全係完美嘅配搭，真係非常之好食。奧馬卡西前菜就包含咗一個味噌湯，仲有呢碟魚。其實我都唔太清楚知道佢係咩魚，但係個味道就一般般。個味噌湯就味道正常，就冇話太特別。然後就係奧馬卡西第2道菜刺身，佢哋啲生魚片都切得 OK 嘅，都夠厚身。刺身擺盤都係好簡潔嘅，啲刺身都好新鮮，啲魚肉好鮮甜。但有一個淡淡嘅甘香，而且完全冇腥味，食落去都好舒服，口感爽口又嫩滑。睇下啲生魚片係閃靈靈㗎。奧馬卡西第3道菜就有6件壽司。大魚子醬啊！
點啊？唔知日本啲啦，幾得意啊！每一件嘅壽司都好新鮮，真係好似冇咩嘢可以挑剔。特別係呢個 scallop，真係超級鮮甜。如果你鍾意美食同埋去旅行，又想探索南加州嘅美食同生活，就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呢度有好多地道嘅美食推薦，仲有好玩嘅旅行攻略，帶你哋食遍同埋玩轉南加州。訂閱之後就唔會錯過每一期精彩嘅內容啦！嚟到奧馬卡西嘅第4道菜，有蛋、海膽壽司同埋鰻魚壽司，仲有一個 toro 嘅手卷。個手卷其實都好似我個 toro 個飯。首先試下個雞蛋先，個日式雞蛋係有啲酒味嘅，食落去都有一陣陣嘅酒香，味道都幾特別。唔知係咪之前食嗰啲壽司實在太出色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鰻魚壽司就顯得一般般，不過個味道都係可以嘅。個海膽真係好肥美，睇下我老公嘅表情就知道究竟好唔好食啦。到咗奧馬卡西最後一道菜，就係呢個抹茶雪糕。呢個雪糕嘅樣都可以，隔籬有3片嘅士多啤梨。其實我都唔係太食得落啦，因為已經食到好飽。不過我又唔想浪費，就試一試下先。個抹茶味雪糕都好 creamy， 但係冇抹茶味，雪糕只有甜味，我都唔係太知道自己食緊啲乜嘢。不過個士多啤梨係好新鮮。廁所係有提供拖鞋，有唔同嘅 size， 咁就唔需要赤腳咁樣入去廁所，比較衛生啦。影片又到尾聲啦！如果你鍾意我呢條片，記得按讚、share 同埋訂閱。有咩問題嘅話，你都可以喺下面留言。我哋下集再見。